考公司放咗7日放假。係喎，你4日放。11月啊，頂你個肺！禮拜日啊，Carrie 姐。26啊嘛，27啊嘛。27啊，唔係26啊。星期日嚟嘅 Carrie 姐。set 咗。我驚佢 mark 咗。我唔需要 invitation 啊，我記得㗎。你哋玩得開心啲。一齊啦，上海底撈咯。唔係，我要去跑10公里。點解啊？咦，係咪呢度轉啊？算啦，呢度轉。你可以直行啊！哎呀，唔係呢度轉咗可以兜翻過去啊嘛。係啊，直行啊。即係方便啲。呢度兜咗出去可以直頭啊，順路啲啊。其實如果你入去我嗰邊可以直行。係咩？係啊。哦，你呢度都可以兜到過去。得得。兩邊都得啊，但係直行行到而家又兜啊。直行邊有得直接兜嘅？哦，直接鏟過去咯，係啊，直接打燈鏟過去。都係可以轉彎嘅嗰度。係咩？唔可以 U turn 但係。係我跑10公里嗰日4日。邊度咪10公里？UNICEF 啊，迪士尼。迪士尼做足準備。Carrie 姐唔使跑嘅，因為我冇登記都好簡單。咁懶嘅 Carrie 姐你。係啊，係啊，肥仔。不嬲都唔不嬲都肥仔中意跑長跑，都要練咯。點解嘅？做乜嘛？馬拉松嘛。係喎。你真係跑㗎？你真係跑啊？係啊。咁佢哋有冇跑啊？好啦，咁衰嘅你哋。我諗緊啊，呢個都幾年應該都唔會做。呢度係咪啊？呢度唔得喎，呢度入口位。唔係呢一棟啊，都全部俾拍啦。你哋喺我屋企樓下拍啦，嗰度都唔得㗎，你嗰度鎖車㗎喎。唔會㗎，妖！呢有人啦。你做乜衝啫？你直接拍我入邊啦。呢度要收40蚊一個鐘喎，咁乸貴。都不切實際。40蚊仲貴過我屋企樓下，仲貴過打完屋企樓下。黐線。都幾咁貴咩嘛？但係要拍卡㗎喎，你入邊。係咯。我拍卡嗰度唔使抽，唔使拍你張卡啊？係咩？嗰張八達通唔係俾錢嘅，佢要入去嘅。即係呢度轉入去啊？定前邊啊？呢度轉。呢度轉入去啊！咁攞你嗰張嚟拍，得唔得㗎？一陣間你唔走，咁我咪出唔到去。嚇係咯，你要攞同一張我7點走㗎咯。唔知啊，但係攞我張好似好啲佢唔係收錢，因為我有朋友車過入嚟咧，佢都唔係收錢㗎啫嘛。點係咪㗎？停一陣又唔收嘅，停多過一陣又收㗎啦，好似。好似係啊。佢冇寫住要收錢㗎喎，呢度係。但係會鎖車嘛？係咪到啊？鎖車地帶。冇人鎖過車咯。你咪想試？我試做第一個。啊！你做乜蠢啫？試第一次。你真係試下你之後就從此愛上我呢個。睇下佢會單你幾錢？我記得就係50。錢都冇計嘅，其實開咗啦。你開咗？係啊，係咯，佢都冇飛。唔關事嘅。嗱，你睇下嗰堆車都喺度啦，個禮拜都有㗎。應該要收錢㗎嘛？係咪俾咗錢？我覺得係要俾錢㗎喎，邊有咁得卡實？我入邊係有停車場㗎，呢度係街嚟㗎。哦。咁嘟張卡嚟做乜咧？唔知咯，就淨係入嚟咯。點會唔知一定收錢？我覺得。嗱，你見到最入邊嗰度咧，其實嗰棟白色嗰棟係停車場嚟嘅，但係呢堆車全部都就咁喺度泊嘅，點會泊停車場啫？成打咗佢。咪咯，你睇下，全部都係咁泊嘅啫嘛，咪話咯，你照泊喺度咧，冇人抄牌添啊呢度。你就攝中間嗰個位。唔得，嗰個行人路位。睇下邊啊？冇位喎。哎有架車走。喺呢度。度啊，得唔得㗎？真係唔知喎。係咯，佢都唔俾拍。唔拍得啊！咁你泊貨車。做乜鬼？係咁，你可以坐後。咁點啊？呢度啊，前面都得㗎。唔得，前面塞住。前面擋住條路喎。嚇，搭扶手見到出嚟咁行，即係呢個位。唔得啦，出翻嚟。要出翻去。
咁啊，全大一出牌啫。會唔會收個錢咧？真係好緊張。唔會嘅，唔會咁快一定唔咁快唔會一定。會求其去一個。的士平時都咁樣入。唔係咯，的士佢都冇收過 extra 錢。點啊？兜個圈就入過嚟。係啊，好無聊。睇下佢有冇飛俾你，應該係冇飛，唔需要㗎。點啊0蚊。紅燈。個好驚。呢個係咪流氓嚟㗎？呢個頭係啊。7蚊啊？係啊，都唔明。翻到屋企啊嘛。咁我應該轉左，跟住再兜翻個圈嚟翻呢度。係咯，你而家應該唔可以就咁過去，你而家要兜圈咯。係啊，你而家兜圈。哦。OK。咁睇下頭先嗰啲泊街位有冇人泊？嗰啲位會唔會俾人抄？應該就出邊嗰度我唔知，但我屋企樓下咧就一定唔會抄咯。其實我見過有人泊對面天橋嗰度嘅都有，但係嗰邊就唔知抄唔抄，睇下今日有冇抄下。好難講喎，呢度出邊就入邊就係咯，咪話入邊係一定唔會抄嘅。兜個圈再入過去咯。嗰個時唔知走咗未咧？話唔俾泊車嗰條友仔。嗰個時係我屋企嘅清潔姐姐嚟嘅，我想話。點解佢咁大支嘢可以叫人哋唔好泊喺度？因為佢應該有啲垃圾車嚟收嗰度。佢覺得。你如果啱啱直行就係 exactly 兜呢一度咯，咁你一個轉彎就係入嚟咯。有冇得轉彎㗎？陣間有，前面有得轉。呢度唔俾轉。呢度唔俾，個個都好街口。要去到。即係翻頭先嗰度。可能就因為陣間有垃圾車收車，所以個心叫你唔好泊喺嗰度。夜晚哎呀，我哋頭先應該放低一個人喺嗰度看住個位啊，幫你。看住個位啊！咁我架車要懟埋嚟，你都看唔住。好似嗰個阿姐咁攞住個電話唔俾泊呢度。俾人擺上咁應該俾你落車咯，你勁咁猛。咪落，咁樣霸氣。係啊，咁猛。啱你落車。咪落學佢咯，個個都即刻硬底。又唔俾 U turn 喎呢度。個個街口。應該再呢度得啦。俾。呢度。呢個唔准 U turn 咯，啫但係可以轉入去。其實不過呢度太遠，其實嗰堆都泊得嘅。冇啦，呢度咧被抄牌都拍跑嘅。同埋呢邊抄嘅機會多，同埋好遠。最好就我屋企樓下。屋企樓下點解咁多車㗎？突然間？因為啲人就係唔使錢泊咯，睇。